小虎。小虎呢，佢近排呢食奶呢個情況都好得意喎。其實呢，佢已經食到4安奶㗎啦。咁呢，但係呢，佢就會係逐安逐安咁樣係分段咁去嘆嘅。咁而家呢，佢個奶樽呢剩翻2安奶。咁呢，睇下呢，佢呢嗒啲安士奶呢，要嗒幾耐啦。咁呢，佢有時呢都會玩下奶樽頭嘅喎。而家佢又有喐，但係呢都會玩下奶樽頭嘅喎。一擘大個口啊，O晒嘴啊咁樣。彈高啲啊，彈高啲啊！如果唔係食風㗎啦，佢係啦係啦，新進爸爸講啲嘢啊！慢慢學習中，攰唔攰啊？攰過打 war game 好多。有冇趣過打 war game？我下次着件軍服嚟餵奶。咁樣啊？係啊。咁使唔使揾啲奶樽入晒奶，跟住當手榴彈掉出去咧？唔使嘅。其實咧，小虎媽媽咧好想餵人奶俾小虎食嘅，但係奈何咧，而家小虎咧塊面咧比較黃啊。咁就係話食人奶嘅小朋友咧，塊面咧會黃得快啲，亦都會退得慢啲咁嘅。所以而家咧，小虎媽媽都好頭痕啊！究竟我繼續用人奶餵佢好啊，定係還是唔用人奶呢？都係 to be confirmed 嘅。小虎爸爸拍做乜嘢呢？做緊風。爺爺未餓啊？未餓啊！唔好喐住先。佢梗係會喐啦，你要叉實佢條頸㗎。小虎要唔要媽媽幫手拍你啊？爺爺食咗半安奶啦，已經半安。係咩啊？係。掃風係好唔容易一件工作，掃得唔好啊，會窒息㗎 BB。係咯，有啲咩感想啊？拍幾多次啊你？起初啊，嚟咗啦。起初咧又驚啊，又驚佢太大力會痛。係咯。有時餵一樽奶要分2、3次嚟掃。咁聽日咧就7月19號。半個月大啦。係啦，佢7月5號出世嘅，咁就差唔多2個禮拜啦，即係都半個月咯喎，係咪？咁咧，聽日咧就會再睇多次醫生，咁咧會問清楚究竟佢食唔食得人奶咯喎。係啊，因為媽媽都好想用人奶餵個小虎啊，係咯。辛苦㗎，如果餵人奶，因為2個鐘頭一餐，但係為咗小虎健康着想呢，冇辦法啦。舉高啲啊，唔該爸爸，係啦，係啦，咁樣咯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撳下上邊，撳一下上邊。